時間又嚟啦，歡迎乘搭漢寶鐵路。今日係漢寶鐵路嘅第134集，就會介紹新田站。咁我哋而家咧喺呢個牛潭尾站出發。你行中間呢個螺旋樓梯落去啦。沙頭角1分鐘，等車啦。我哋非常多謝閣下今日使用寶城鐵路出行。We sincerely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by the Burger City Transit today. 本班為新田線嘅普通列車，開往沙頭角，下一站係新田。請喺右邊車門落車，乘客可以轉乘往皇崗方向各站。This is a Santin Line train local service bound for Sha Tau Kok, ST22. The next station is Santin, ST15. The doors on the right side will open. Please change here for towards Huanggang, ST19B.
新田，請喺右邊車門落車。乘客可以轉乘往皇崗方向各站。落車時請小心月台空隙。Arriving at Stand 10, ST15. The doors on the right side will open. Please change here for towards Huanggang, ST19B. Please mind the gap when you leave the train. 好啦，輾轉反側，幾經辛苦，終於嚟到新田站啦。新田站呢，就係我哋仍然係北環線啦，咁啊就係漢寶鐵路新田線嘅單站。咁啊新田線就係用呢個站做命名噶啦，新田。咁啊1號月台去沙頭角皇崗分叉口啊，大家睇清楚呢個車去邊啊！嗱，頭先我想去羅湖南起嘢嘅時候，就係差啲上咗架皇崗嘅車，然後我見到個下面嗰個巴寫住下一站洲頭，我先至衝翻落車嘅。係啦，就係咁。呢個站就上車時候要打醒12分精神啦，係啦。咁啊車站顏色咧就係呢個棗紅色。咁啊2號月台咧就係去慈雲山嘅，咁啊 PIDS 咧就裝咗喺啲好奇怪嘅位置嘅。咁啊有啲頂梁大柱啦，咁啊中間有啲電梯啦，咁啊呢條係樓梯嚟嘅，樓梯咧就放喺側邊。咁啊對面都係有樓梯。咁啊扶手電梯喺頭尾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大堂。咁咧港鐵嘅設計圖咧，唔知點解佢會有4個月台嘅，即係佢係個閘區嘅中間啦，然後兩邊都有電梯嘅。我懷疑佢應該係整錯咗嘅啫，或者佢可能會將遲啲嘅皇崗支線分去新月台，咁啊3、4號月台嗰邊行啦，咁我唔知道。所以咧暫時我就淨係起咗半邊出嚟啫，呢邊半邊咧係封住咗嘅，係啦。咁啊頭先嘅樓梯上嚟係左右兩邊噶啦，呢度係啦。咁啊扶手電梯呢度落去，中間咧就係升降機咁樣啦。咁啊頭尾閘區，我哋而家咧就出閘，出閘前咧就有個補票機嘅。咁啊呢度咧就係閘機前面就有個售票機啦，係啦。之後咧呢個車站個非付費區通道咧就有一堆嘅商店啦，全部都係未有人租嘅，因為唔得閒起啦，實在係啦。咁啊呢度有個 A 出口嘅升降機，咁 A 出口咧就係去石湖圍路，係啦。石湖圍路咁上到去上面咧就係一個咁樣嘅結構啦，咁啊中間有個圓形，咁啊好多燈，咁啊呢邊係 A1，隔離咧就係 A2，A2 咧係個斜路嚟嘅，係啦，就係咁樣。呢個就係 A 出口啦，新田站 A 出口。喺呢度見到寶成鐵路新田站出入口 A1。咁隔離咧呢個有啲港鐵 feel 嘅中國城咁嘅出口咧，就係我哋嘅 B 出口啦。咁啊 B 出口就係去邊嘅咧？我哋而家翻落去。B 出口咧就係去新田站公共運輸交匯處啦，係啦，咁啊同落馬洲新田唔同嘅，落馬洲新田黃巴站個總站咧就放咗喺呢個嘅路口位，係啦，落馬洲個路口，公路個路口底，咁咧就同呢個新田站係唔同嘅，中間都有幾百米嘅路程，都頗為遠嘅，大家唔好撈亂，係啦，咁呢個新田站就係咁樣啦，好簡單，非常細嘅居民車站就係咁，咁呢集咧就介紹啦，未訂閱咧就記得訂閱我 channel，follow 棉太子同九龍城交通。咁就可以追蹤住最新九龍城區嘅交通資訊。咁我哋上一集問答環節就係問喺九龍灣舊總部，我嘅辦公室喺幾樓？答案係8樓。我哋今集嘅問答咧就係問究竟喺啟德新總部，我嘅辦公室喺幾多樓呢？咁啊知道答案，大家咧不妨翻睇一次啟德站嗰條郵輪碼頭站嗰條片，咁啊揾翻答案出嚟。咁啊喺影片下邊嘅 description box 嗰個 Google Form link 嗰度答翻問題。我哋咧下一集咧就會飛過古洞站，因為古洞站咧2027年就會啟用啦。咁啊為咗我哋可以有一個最高程度還原翻個車站去最似嘅程度咧，我哋會飛一飛先。咁第時咧啟用咗嘅時候咧，我哋會再作介紹翻。係啦，我哋下一集咧就會介紹羅湖南站。羅湖南站咧仍然係港鐵風格，係啦。期待 JR 風格嘅大家咧等多一集，去到我哋嘅軍地站，咁咧就會有呢個嘅 JR 風格噶啦。我哋下次咧就喺同一時間再見，多謝乘搭漢寶鐵路，拜拜。